今日過嚟銅鑼灣 Pandora 嘅新嘢介紹，跟住可以攞贈品，玩呢個鎖匙扣，自己塗層啊，好有紀念價值啊！上面最後步驟交由專人負責，唔係我做，我對唔準嘅。手工創作嗱，樣板就喺呢度，鎖匙扣。哦，完成啦！好啦，今日係咁依參加咗嗰個 Pandora 嗰個品牌嘅，即係有啲係叫活動啦，咁就攞咗呢個紀念品，一個幾得意嘅少少嘅紀念品啦，係一個鎖匙扣嚟嘅。哦，嗱，佢玩咧係要自己去游翻啲熒光嘢落去啦，同埋自己去搞啊，好好玩啊！呢個喺銅鑼灣個時代廣場裏邊係間錶鋪啊，嗱，照啲夜光先，照咗啲光出嚟就個夜光幾靚，個熒光分幾好，耐唔耐啲錶鋪搞翻呢啲活動係幾好嘅，幾吸引嘅啊！好多謝觀看。順便就睇埋 Bell and Ross 啊，呢隻新嘢碳纖殼迷彩嘅啦，幻彩。哇！物料幾正，你睇好似啲玉咁樣啊！啊，唔係 OPPO 啊，應該似 OPPO 咁個感覺。嗱，記得嚟銅鑼灣呢間錶行，唔好講名啦，知啦大家。